喺香港請到一個好嘅外傭姐姐真係唔容易，一個菲律賓姐姐改變咗我哋成個家，而家佢要走啦。4年前疫情最艱難嘅時候，Irene 嚟到我哋屋企嗰陣時，兩個女女都仲好細，Irene 唔單止要照顧佢哋嘅生活，仲用心教佢哋成長。Irene 嚟到我哋屋企，開始一直以嚟都好錫兩個女女，教功課、講故事、玩遊戲，樣樣都好俾心機。每次屋企家庭出去玩，都有佢嘅笑聲。對我哋嚟講，Irene 唔單止係一個幫手，而係一個屋企人。Oh, today is my birthday. It was $10. $10. Wow, what's so cheap, your cake?呢幾年佢嘅生日，我哋屋企嘅每一個人嘅生日，大家都一齊過，每一個快樂嘅時刻，我哋都好記得。而家係時候講再見，但我哋永遠都唔會忘記 Irene， 佢已經成為咗我哋生命中好重要嘅一個記憶，一個回憶。多謝你啊 ，Irene， 4年嘅愛、耐性、溫柔，我哋永遠都記得。兩個女女都非常之感激你，祝你一路順風，身體健康，生活幸福。無論你去到邊，香港呢個地方永遠都會等你。
期待同你再見。如果大家都鍾意影片，想支持我嘅話，記得留言、分享同埋訂閱，咁可以俾更加多嘅朋友仔知道我嘅 channel，咁可以睇更加多開心嘅影片。